準備好未啊？開始咯喎。咩啊？你驚啊？我都未驚，你驚咩啫？生人唔生膽，坐定定響度，聽我講故仔啦。第4章護金金人。上一章節講到護金金人俾人落咗邪術啊，需要男人嘅童子尿先至可以去除佢身上嘅邪魔，恢復金身，唔再傷人。搬山老祖聽到佢哋兩個咁樣講就傻住咯，佢就問啦：做咩啊？你哋兩個都唔係童子身啊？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就點點頭。搬山老祖就好鬼嬲，佢就鬧佢哋兩個就話：我一陣就係揾你哋兩個算賬。眼睇住嗰個護金金人就要從個地面嗰度跳起嚟啦，搬山老祖呢情急之下解開條褲，親自上陣，對住嗰個護金金人屙尿。水花四濺之下，嗰個護金金人呢居然被鎮住啦。只見到護金金人慢慢咁停止掙扎，跟住嗰對眼呢亦都慢慢咁失去咗嗰目邪魅之色。護金金人恢復咗平靜之後，搬山老祖先至着上條褲，佢再次睇一眼喐都冇喐嘅護金金人，佢擰轉個身就走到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兩個人嘅面前，佢嗰對眼喺度不停咁打量住呢兩個人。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呢，見到師傅搬山老祖居然仲係童子身啊，兩個人都心頭大震。佢哋兩個人嘅心嗰度都有一個念頭：師傅係童子身，咁佢個仔係點嚟噶？要知喺搬山派，搬山老祖係有兩個仔噶，嗰兩個仔一個就早夭咗，另外一個呢就健健康康咁長大。嗰一個健康長大嘅呢，就係展大鵬嘅師弟二大彪嘅師哥鐵大勇啦。鐵大勇同埋搬山老祖生得好似，都一樣係濃眉大眼，皮膚黑黑。要話呢個鐵大勇呢唔係搬山老祖個仔，邊個都唔會信啦。但係啱先搬山老祖佢明明就屙咗童子尿，就係因為咁樣先鎮住護金金人。呢件事係發生喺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兩個人嘅眼前噶，所以唔會係假噶。咁樣又係咩回事呢？兩個人嘅心入邊都好疑惑啦，但係呢就唔敢顯露喺個面上。搬山老祖就望住呢兩個人，呢兩個人做住一副好驚嘅樣。搬山老祖首先就問展大鵬，佢就話啦：展大鵬，你係搬山派嘅大師兄，居然唔守規矩，擅自破咗色戒，祖宗留落嚟嘅呢啲絕學，你都唔想學啦係咪啊？展大鵬呢，佢就面色慘白，佢知道搬山派有啲武功係需要童子功先可以練成噶，否則嘅話私自練習就會走火入魔，最嚴重嘅話奇經百脈全部都會斷咗。展大鵬佢知道師傅咁樣講，自己大師兄嘅位置恐怕就不保啦。二大彪心入邊終於就明白咗啦，自己以前同埋大師兄佢哋一齊修煉功夫嗰陣，點解喺練習搬山填海術嘅時候，大師兄嘅進度係同自己一樣啊，比二師兄佢哋仲差。原嚟問題出喺呢度。二大彪諗到呢度，佢個頭垂得更加低啦。畢竟大師兄展大鵬被師傅嘅疾言厲色啊嚇親啦，而自己嘅身份又卑微，又唔係師傅眼前嘅紅人，一陣間輪到佢咯，師傅呢恐怕更加唔會留情面啊。展大彪正喺度驚驚青青嗰陣，嗰一邊嘅搬山老祖呢，卻係話風一轉，佢就話啦：大鵬大彪，你哋兩個以後唔使再練習嗰個搬山填海術啦，以後我教你哋劈雲坐嘅13路二變。展大鵬同埋二大彪真係又驚又喜，佢哋兩個連忙抬起頭望住師傅搬山老祖，想睇下師傅講嘅係咪真噶。要知道呢個劈雲坐啊，係搬山派嘅一門利器，既可以用劈雲坐挖墓挖墳、倒斗入穴，又可以喺嗰啲龍樓寶殿嗰度啊用作嚟防身。劈雲坐有72路坐法，變法莫測，又有13路二變啊！呢個13路二變又係專門用嚟對付嗰啲帝陵皇墓之中嘅僵屍而創造出嚟嘅。嗰啲僵屍年深日久，好犀利噶。呢個13路二變坐法對付呢啲僵屍真係得心應手，
只不過呢個13路異變嘅辟雲錯法呢，一般都喺搬山掌門個手嗰度，往往係佢哋差唔多要死嗰陣，先至將呢個13路異變啊個圖譜傳俾首徒。呢一次搬山老祖居然喺地下嘅天眼寺嗰度，要將呢個13路異變辟雲錯法親自傳授俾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兩個人，佢哋兩個人自然係又驚又喜啦。二大彪呢，佢有啲傻，佢估唔到，但係展大鵬呢，佢就明白咗啦。呢個一定呢係搬山老祖要自己同埋二大彪守口如瓶，唔好洩漏佢搬山老祖呢仲係童子身呢個秘密。要知道呢個秘密牽連好大，如果被搬山派其他弟子知道，一定會引起大亂噶。展大鵬呢，佢隨即就對住搬山老祖恭恭敬敬咁講啦：師父啊，弟子同埋二師弟絕對唔會將依家發生嘅嘢傳出去噶。如果有一絲洩露，弟子兩個人呢，甘願受祖師爺嘅烈格。呢個烈格係搬山派最狠毒嘅一種刑罰啦。所謂烈格之刑，就係將搬山派嘅弟子周圍嗰啲皮膚一寸一寸咁斷裂開，俾佢呢飽受痛苦而死。搬山派7大刑罰之中，呢個烈格一刑呢係最犀利嘅一種，亦都係搬山派弟子覺得最恐怖嘅一種啦。搬山老祖個面上露出咗滿意嘅笑容，佢隨後就點點頭，對住展大鵬講：你哋啱先慌慌張張走咗入嚟，係咩回事啊？出咗咩事啊？出邊？展大鵬呢，先至將兩個人啊遇到咗石金蟲嘅事一一同佢講。搬山老祖呢，佢就呆住咯，佢口嗰度喃喃自語，佢就話啦：石金蟲，原嚟天真係有呢樣嘢啊！隨即佢個目光就抬起嚟，向四周嘅金磚嗰度望望。呢個墓室四周嘅金磚一如往常，冇咩變化。搬山老祖個目光向兩個人嚟時嘅方向望過去，過咗一陣，先至沉聲講：嗰啲石金蟲暫時唔會過嚟，我哋先嚟睇下呢個金棺度有咩古怪先。講完，佢就走到金棺嘅面前，抬眼望過去。展大鵬同埋二大彪亦都係連忙走咗過嚟，兩個人亦都係齊齊向個金棺度望過去。呢一眼望過去啊，展大鵬呢，佢面色就未變啦，二大彪真係咦咗一聲。原嚟兩個人亦都喺第一時間喺金棺嘅底下發現咗密密麻麻嗰啲刀痕，嗰啲刀痕真係好似新嘅咁，好似就喺冇幾耐啊俾人斬出嚟嘅咁。二大彪呢，佢就呆住咯，佢抬眼就望向搬山老祖，只見到搬山老祖個目光睇住嗰啲刀痕，佢個眉頭亦都慢慢咁皺咗起嚟啊！好啦，呢一章節就講到呢度。第5章藏金密室。上一章節講到展大鵬、二大彪同埋搬山老祖呢，佢哋見到金棺嗰度嘅刀痕全部都好新淨啊！展大鵬睇睇金棺嗰度啲刀痕，先至抬起頭嚟，佢小心翼翼咁對住搬山老祖講：師父啊，呢啲刀痕睇上去咁新淨，一定係冇幾耐之前留低噶啦。呢個人咁用力斬呢個金棺，睇嚟呢個金棺有啲古怪啊！搬山老祖慢慢咁抬起頭嚟望向佢就問啦：有咩古怪啊？展大鵬知道師父呢喺度考驗自己，佢呢就當即沉聲講啦：呢個金棺度一定係有機關，只不過呢個機關嘅構造過於繁雜精巧，來嘅人呢佢打唔開，先至用咁粗暴嘅力量。睇呢個金棺咁多刀痕啊，足足斬咗10幾分鐘咁耐。呢個人打唔開個金棺，一定係順住原路翻去噶啦。搬山老祖呢目光閃動，佢慢慢咁樣講：你哋兩位估下呢個刀斬金棺嘅人係邊個啊？聽到師傅咁樣問啦，二大彪佢就傻住啦，展大鵬呢亦都傻住喺嗰度。隨即佢見到師傅面上嘅笑容，立即佢就領會咗啦。跟住佢就話啦：係咪天眼寺嘅嗰個老和尚啊？搬山老祖呢就笑住講：如果唔係佢啊，亦都係佢嘅門下弟子啊。呢個天眼寺聽講門下弟子都唔少，一直喺大沙漠呢度住，佢哋唔出去噶，所以喺江湖上都冇乜有名。呢一次遇到老和尚，
估計嗰啲小和尚仲喺四處埋伏啊！我哋要小心一啲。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呢就連連點頭。只不過呢個師徒三人都係唔知道天眼寺嘅弟子雖然人數唔少，但係呢喺幾個月之前喺呢個天眼寺度被燕七同埋魯明月呢就殺咗唔少啦，剩低嘅兩三個弟子都係逃個逃，走個走。咁大個大沙漠呢度，亦都只係剩低嗰個天眼寺嘅老和尚一個人。呢個老和尚呢幾個月嚟，佢養好咗個身體，先至再一次嚟到呢個金城方磚之中啊，想攞出一啲金磚用嚟復興天眼寺。但係點知啦，咁巧就遇到咗搬山老祖啦。喺無可奈何之下，只有一戰。但係喺一戰之下，佢居然又敗咗咯。老和尚算係灰頭灰面啦，呢一次逃走，估計又要匿到呢個大沙漠嘅一角，靜候大家離開，佢先至敢再一次入到天眼寺啦。二大彪忽然間，佢就諗起咗一件事，佢就對住搬山老祖講：師傅啊，啱先嗰個老和尚，佢走到金城方磚呢度嚟，佢會唔會想要暗算我哋噶？被二大彪咁樣一講，展大鵬呢都有啲緊張啦。搬山老祖就微微一笑講啦：係唔會噶。啱先我入嚟嗰陣啊，我特登喺呢度轉咗一圈，嗰個老和尚早就逃得無影無蹤啦。估計以前食過另外兩個小朋友嘅虧啊，見到嗰兩個小朋友出嚟啦，佢嚇到真係連忙逃走咗。再講啦，即使有老和尚喺呢度，師傅我都未驚過。呢個搬山老祖講到意氣風發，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呢都係連聲附和。只不過佢哋兩個人嘅心底呢就有啲不以為然啦。畢竟兩個人啱先都親眼見到嗰個老和尚嘅手段啊，知道嗰個老和尚亦都係功夫了得。搬山老祖呢只不過同嗰個老和尚打咗一個平手啫。搬山老祖呢，佢翻身就跳入到個金棺嗰度，嚟到個刀痕嘅一側，佢仔細咁樣查看。過咗一陣啊，搬山老祖先至從背後攞出咗劈雲鋤向住嗰個刀痕用力揼咗落去。劈雲鋤猛咁揼咗幾十下，嗰個金棺個下面忽然間發出咗格格格嘅聲響，跟住金棺嘅棺壁呢猛咁往下落，一個四四方方黑蒙蒙嘅洞口就出現喺三個人嘅眼前。洞口嘅下面竟然係一眼豎井，豎井通往入面嘅一間密室啊！搬山老祖佢見到呢一幕，佢眼前一亮，佢喜色咁講：哈哈哈！呢個金棺度果然係另有乾坤。啱先搬山老祖呢，佢見到護金金人嘅嗰一瞬間，佢已經估到咗金棺之中一定另有機關。尤其係啱先搬山老祖佢入到金城方磚之後，佢就繞住呢個金城方磚入邊個通道轉咗好幾圈，佢都冇發現咩異常。呢個金城方磚度除咗一嚿嚿疊起嚟嘅金磚，仲有一口棺材，就冇其他嘢啦。呢一點就好令搬山老祖疑惑不解。嗰個時候，搬山老祖呢，佢就喺度諗啦，金城方磚嗰度呢，一定有一個收住好多寶物嘅地方。就係咁樣，搬山老祖先至走嚟金棺嘅前面，打開咗金棺。嗰個金棺之中嘅金人呢，就隨即伸手阻攔啦。搬山老祖佢就擺擺手，佢就話啦：我哋先落去睇下。隨即佢哋一馬當先跳咗落去。展大鵬同埋二大彪就跟住佢。展大鵬佢諗諗，佢就嗌二大彪先行，而佢自己呢，就將金棺一側嘅嗰個棺蓋抬起嚟，放到金棺嘅上面，跟住先至矮身蹲到金棺之中，再小心翼翼咁將棺蓋挪到個金棺嘅上面，蓋好咗之後，連一啲罅隙都冇，佢先至縱身跳到下面去，快步追上二大彪同埋搬山老祖兩個人。三個人一路向前行，大概走咗100幾米度，前面呢就出現咗一道石門，石門洞開，入邊係一間石室。三個人走入到個石室之中，只見到石室嗰度金光耀眼好多寶物都陳列喺嗰度。一時間，三個人都睇到眼花繚亂啦。二大彪同埋展大鵬個呼吸都急促起嚟。
二大彪有生以嚟第一次見到咁多珠寶玉器啊，而且每一件都係世間少有。呢啲珠寶啊，已經一一陳列喺佢個眼前啊！你話佢點會唔心喐喐啊？連展大鵬亦都吞咗啖口水，佢對住搬山老祖講：師傅啊，呢一運我哋發達啦！搬山老祖就哈哈一笑，佢就話啦：哈哈哈，呢啲嘢都係唔錯噶，我哋仲要諗下點樣將佢整翻去。仲有一個問題啊，嗰個天眼寺嘅老和尚仲守喺出邊。呢啲都係佢哋天眼寺嘅老祖宗留低嘅寶貝啊！我睇佢係唔會輕易俾我哋走噶，我哋仲要揾一個妥當嘅辦法。展大鵬嘅眼珠一轉，佢對住搬山老祖講啦：師傅啊，不如我哋翻去先啦，將梯雲谷啲師兄弟全部都嗌過嚟，咁佢哋呢就會將嗰啲和尚打走咗，咁剩低呢啲寶貝咪就係我哋搬山派嘅咯。搬山老祖佢又騎騎一笑，佢衝住展大鵬就點點頭講啦：哈哈哈，你講得好啱，我哋先去揾揾先，係咪呢度仲有通道出去呢？出去之後，我哋翻去梯雲谷修整一下，再翻到呢度嚟。好啦好啦，呢一章節就講完啦。我哋繼續嚟聽下第6章。翻手為雲。上一章節講到搬山老祖同埋佢嗰兩個徒弟喺金磚方城嗰度發生嘅事，接落嚟呢，我哋嚟聽下老明星同埋小米佢哋發生嘅事。地下天童寺之中，密室嘅上方，老明星睇住小米，佢就低聲問啦：嗰個係咩嚟噶？小米咬住個嘴唇，面上露出咗恐懼嘅表情，佢低聲咁講：我唔敢講啊，老大哥。老明星呢，佢就呆住啦。佢心諗：哈，呢個小米姑娘仔，佢點解唔敢講呢？唔通呢樣嘢太過恐怖？小米佢咬咬牙，隨即呢就對住老明星講：老大哥啊，你喺呢度冇喐啊，我去救我阿爺。老明星佢就沉聲講啦，佢話唔得，我要同你一齊去。跟住小米佢就連忙搖頭講：我唔得啊，老大哥，嗰樣嘢太得人驚啦，你去嘅話，恐怕你個性命就會留喺呢度啊。老明星個心嗰度呢就好感動，佢就對住小米講啦：小米姑娘啊，我哋缺一門嘅傳人，從嚟都唔係見死不救嘅，我哋行啦。講完，佢伸出咗一隻手拉住小米，沿住呢個密室上方嘅通道走咗出去，曲曲折折嚟到密室嘅門口。只見到密室嘅門口緊閉，嗰個滅生和尚都唔知有冇喺入邊。老明星佢側耳聽聽，佢發現個密室嗰度咩聲氣都冇。小米呢，佢睇住老明星，老明星遲疑咗一陣，隨即佢就將密室嘅心門推開。呢個密室嘅心門亦都係用啲山鐵打造而成，鐵門慢慢咁打開。老明星抬眼望去，只見到個密室嗰度米半成呢坐喺入面，滅生和尚亦都坐喺米半成嘅身前，個面上全部都係恐懼之意。佢嗰對眼不時咁打量住上方，見到老明星同埋小米到嚟啦。滅生和尚嘅面嗰度露出咗一絲喜色，佢就話啦：小老啊，快啲嚟救我啊！老明星拉住小米隻手仔，快步走咗過嚟，嚟到滅生和尚嘅身前，兩個人都企住。佢哋兩個抬眼望過去，見到米半成呢仲喺度眯埋對眼，好似唔知道佢哋兩個嚟咗咁。滅生和尚呢真係一隻手啊搭喺米半成嘅左手嗰度，另外一隻手垂喺佢身前啊喺度震。小米見到阿爺，佢忍唔住嗌咗一聲啊：阿爺！米半成呢仲係眯埋對眼，粒聲都唔出。小米就驚慌失色啦，忍唔住就喺度喊。佢擰轉個頭嚟望向老明星，佢就話啦：老大哥，我阿爺佢係唔係唔得啦？老明星呢，佢抬起個右手，伸出咗一根食指，喺米半成個鼻哥嗰度一探，只見到米半成佢嘅氣息好弱，若有若無，但係呢又綿綿不絕。跟住老明星就對住小米沉聲講：小米姑娘啊，你阿爺冇死到，只不過好似中咗咩詭異嘅毒物啊，先至心神沉浸喺其中，無知無覺。
小米呢，佢聽到老明星咁樣講，佢先至稍微放心。滅生和尚亦都係連忙講：係啊，呢位老爺子嘅冇事噶，小路你先救我先啦。老明星嘅目光閃動，佢慢慢咁講：滅生大師你點啊？滅生和尚佢個面上露出咗苦色，佢就話啦：我都中咗毒啊！呢種毒啊，無色無味，無知無覺。唉，我入到呢個密室之後，就覺得個手同埋個腳酸軟無力啊，掌心個黑氣呢順住個經脈上行，我就連忙食咗一粒解毒丹。可惜啦，我呢個解毒丹唔知點解都未起作用啊！我當時就拉住呢位老爺子嘅手啦，轉身就想逃出呢個密室。點知我呢隻手啱啱拉住佢，我成個人就喐唔到啦，所以就困喺呢度啦。窒咗一下，滅生和尚又對老明星佢又繼續講：好彩你哋兩個嚟啊！如果唔係嘅話，我會死喺呢度㗎。老明星佢就心諗啦，佢就話：你明明知我同小米喺上面啊，你點會死喺呢度啊？不過老明星呢都冇點破佢，而係笑住對滅生和尚講：嚟啦，我同大師解毒。跟住佢就上前伸出手，將滅生和尚嘅一隻右手從米半成嘅手嗰度攞落嚟，翻開個掌心，見到滅生和尚嘅掌心嗰度邊有半點黑氣啊！佢心入面就覺得奇怪啦。啱想抬頭嚟問啦，點知呢個滅生和尚嚟，佢右手好迅速咁喺旁邊點咗過嚟啊，隨即就封咗老明星嘅穴道啦。老明星頭部嘅穴道仲未點，隨即佢就慢慢抬起頭嚟，只見到呢個滅生和尚已經喺頃刻之間啊，伸出個左手左右開弓，同時就封住自己同埋小米周身嘅穴道，喐唔到個小米就傻住喺嗰度啦。過咗幾秒，佢先至問：滅生大師，你做乜啊？你唔係中毒啦咩？呢一句嘢先至講出嚟，小米就後悔啦。呢個滅生和尚邊處有中毒啊？明明係佢哋兩個，佢話自己中毒啦。跟住呢，佢兩個就靠近佢啊嘛，先至喺瞬息之間就將佢哋兩個人控制住。滅生走埋一邊。佢目光盯住小米同埋老明星冇講嘢，老明星亦都冇講嘢，而係靜雞雞咁睇住滅生。滅生和尚目光閃動，嘴角露出咗一絲微笑。老明星呢，佢就慢慢咁樣講啦：睇嚟滅生和尚，你同埋嗰個知遇醜八怪早有聯繫啦，先至設下呢個陷阱，係唔係啊？滅生和尚佢居然搖搖頭，對住老明星講：唉，你估錯咗啦。老明星就淡然咁講：哦，我估錯咗。滅生和尚又點點頭，老明星就唔再講嘢啦。呢個時候嘅密室之中，老明星同埋小米側身企住，企喺兩個人對面嘅滅生和尚呢，面上帶住微笑。三個人旁邊嘅米半成呢，就好似死人咁坐喺嗰度，喐都喐唔到。亦都喺呢個時候，密室嘅外面傳嚟咗一陣腳步聲。聽到咗呢啲腳步聲，小米就面色微變，佢就震聲講：老大哥啊，呢個壞和尚啲幫手嚟啦！老明星佢望住小米，佢就安慰講啦：小米唔好驚，有我喺度。呢幾個字雖然普普通通，但係聽喺小米嘅耳仔嗰度，居然呢立即就讓佢安靜落嚟啦。老明星把聲似乎有種魔力，可以讓小米內心好平穩，唔再驚。小米嘅望住老明星，佢個眼神就逐漸安定落嚟，腳步聲就越嚟越近啦，嚟到密室前先至停咗落嚟。老明星同埋小米滅生和尚，佢哋個眼全部都停喺密室嘅門口嗰度。過咗一陣都唔見有人入嚟，滅生和尚佢咳咗一聲，佢就沉聲講啦：點解到咗門口仲唔入嚟啊？呢句嘢講都冇幾耐，就見到兩個人一前一後從密室嘅出邊走咗入嚟啊！呢兩個人正係搬山派嘅寧大猛同埋段大龍。只見到寧大猛呢，佢滿面戒備之意，一步一步咁走咗入嚟。段大龍個面上帶住恐懼，跟喺寧大猛嘅身後。
走入嚟之後，見到滅生和尚同埋老明星小米三個人企喺米半城嘅身前。段大龍佢呆咗一下，就問寧大猛啦：二師哥啊，佢哋幾個人點解好似睇起嚟冇事嘅？寧大猛咧都冇講嘢，面上嘅神色好凝重。走入到密室幾米之後，佢就停住腳步啦。跟住佢就沉聲講：臭和尚，哈，真係睇唔出嚟啊！你個功夫都幾勁下喎。好啦，呢一章節就講完啦。第7章出手如電。上一章節講到呢個滅生和尚真係認真衰，佢封咗老明星同埋小米嘅穴道。滅生和尚睇住呢兩個人，佢就淡淡咁講啦：唉，佛爺有咩門道啊？讓兩位見笑啦。寧大猛佢望住滅生和尚，佢就慢慢咁講：密室度呢個鬼嘢，佢居然唔食咗你，單憑呢一點，你呢個和尚已經好犀利啦。滅生和尚呢，佢就騎騎一笑冇講嘢。小米呢，就滿面驚奇，佢就問啦：吓，你識得呢樣嘢啊？寧大猛呢，佢眼珠轉動，佢笑住講：哈哈，呢個我自然識得啦。段大龍見到小米喐又喐唔到，佢就奇怪咁問：小米姑娘啊，你做乜啊？小米呢，佢掘咗滅生和尚一眼啊，佢就嬲爆爆咁講：我被呢個臭和尚封住穴道啦，喐都喐唔到。段大龍呢，佢就大吃一驚，佢就問啦：呢個大和尚點解要封住你個穴道啊？二師哥，嗱臨同我解開，時間長咗嘅話呢，小米姑娘會受傷噶。段大龍喺搬山派個門中嘅地位唔係好高，所以解穴呢種功夫呢，佢就未學過。寧大猛呢就冇回頭，即係目光呢喺小米個身度掃咗一下，跟住呢就淡淡講，佢就話：急乜嘢啊？一陣再講。段大龍對於師哥寧大猛呢就好尊重噶，佢就唔敢違抗啦。隨即呢，佢就安慰小米，佢就講啦：小米姑娘啊，一陣間我師哥就同你解開個穴道。隨後佢又抬起頭，佢惡狠狠咁掘住嗰個滅生和尚。滅生和尚就神情淡然啦，佢睇住寧大猛同埋段大龍，佢又淡淡咁講：兩位去而復返，唔知又係為咗乜嘢呢？寧大猛呢，佢就笑住講：哈哈，我哋兄弟兩個自然啊係為咗嗰個引魂鼓嚟啦。滅生和尚嘅嘴角嗰度啊閃過一絲不易覺察嘅微笑，隨後佢又講啦：你哋兩位去啦。個引魂鼓呢，我睇就喺嗰位老爺子嘅身上啦。講完，佢就側身俾寧大猛同埋段大龍過去。寧大猛呢，佢就搖搖頭，佢又講啦：引魂鼓我哋好想要，不過呢條命仔呢，我哋都更加想要啊！呢個引魂鼓我睇仲係麻煩大和尚你去攞啦。老明星就心諗咯。米半城喺個密室之中喐又喐唔到，佢對眼都眯住啦，講唔定真係中咗咩劇毒。你讓呢個滅生和尚啊，從米半城嘅身上攞引魂鼓，咁就係要咗呢個大和尚嘅命啦。呢個大和尚又唔係傻嘅，有乜可能會應承你啊？點知奇怪嘅一幕就出現啦，嗰個滅生和尚居然點點頭喎，佢就話啦，佢話好啊，既然你哋唔方便，咁就和尚我去攞啦。跟住佢就走到米半城嘅身前，伸出咗一隻右手，喺米半城嘅衫袋嗰度係咁摸咗一陣，跟住咧佢從米半城嘅衫袋嗰度攞出咗一個黃色嘅盒，跟住滅生和尚嘅面上露出咗一絲驚訝，
佢就喃喃自語咁講：原嚟呢個老爺子嘅衫袋度真係有嘢噶。佢抬起頭嚟，滅生和尚呢，佢就睇住寧大猛就問啦：係咪呢個啊？寧大猛見到呢一幕，佢就傻住咯。佢似乎都冇估到眼前呢個大和尚真係從米半城嘅身度攞出咁樣嘅一件嘢嚟，又或者佢冇估到呢件事點解進行到咁順利嘅。寧大猛眼珠又轉咗一下，先至對滅生和尚講，佢就話啦：你問下嗰個小米姑娘啊，呢個係咪引魂蠱嘅解藥啊？寧大猛同埋段大龍兩個人去而復返，本嚟就係為咗引魂蠱嘅。依家見到滅生和尚從米半城嘅衫袋嗰度攞出咗好似係引魂蠱咁樣嘅嘢，佢表面雖然假裝好平靜，其實個心入邊已經鬼死咁激動啦。嗰個段大龍呢，真係呼吸都急促埋啦。段大龍雖然冇中咗引魂蠱之毒，但係佢嘅幾位師兄呢，都中咗引魂蠱之毒啊，以至於明操他人之手，身不由己。段大龍呢，自然係感同身受啦，所以呢，佢真係恨不得快啲揾到引魂蠱嘅解藥，就俾嗰幾位師兄服下，早啲解開呢個劇毒。滅生和尚呢，隨即亦都擰轉個身嚟，對住小米，佢就問啦：阿小米姑娘啊，你睇下呢個係咪引魂蠱嘅解藥啊？滅生和尚呢個時候就背對住寧大猛同埋段大龍，就見到佢啊向小米眨下個眼。呢一幕只有小米同埋魯明星見到。小米呢，佢就呆住喺度啦，佢就心諗啦：呢個大和尚佢同我眨下對眼，佢係咩意思啊？佢要我承認呢個盒嗰度係引魂蠱嘅解藥，但係呢個盒明明唔係我阿爺噶，我唔可以講大話噶。隨即啦，小米佢就老實咁搖頭，佢就講啦：我唔知啊。滅生和尚聽到佢咁樣講，個眼嗰度就露